OK，嚟到老友鬼鬼第3期，接住嚟上一期嘅高考嘅話題啦，豪哥係嘛？咁就其實我前2期都冇介紹我自己係邊個，係第一我叫 Hiva 啦，咁今次又係揾翻阿豪哥繼續同我哋去傾翻第2期嘅內容嘅後續啦。我哋最後嘅時候有去講到就係入咗大學後，咁你要去面臨嘅問題係乜嘢？跟住大學之後嘅時候係點樣去銜接翻啦？係咁就講畢業季之後嘅事啦。係冇錯冇錯。係啦，咁就阿豪哥嗰邊對嗰個讀緊大學呢班同學有咩建議俾佢哋日後有咩想法啊？讀緊嗰啲咧就其實參考翻上一期講到嘅嘢，就差唔多啦。咁即係你肯定要結合啲個人想法啦，係嘛？咁你有啲嘢，其實好多嘢落地落唔落到地，咁視乎真係事在人為。係啊，咁如果上一期有認真聽嘅嗰啲同學仔，咁啊再結合埋自身嘅諗法，咁我覺得應該係會有啲嘢出到嚟嘅。咁我哋今日着重講畢業季啦。係啊，咁因為高考完，咁其實意味住有新嘅大學生誕生，就有新嘅大學生要出嚟工作啦，面對社會呢件事啦。係咯。係啊，咁其實呢個時刻係會非常之迷茫嘅。我要點樣揾工作咧？而且而家每一年嘅嗰個數據都咁恐怖，嗰個畢業等於失業嘅嗰個説法係越嚟越成立。加上而家咁嘅時代背景揾工確實好難。咁但係咧，我覺得都係嗰句啦，唔可以怪晒環境嘅。你自身嘅嗰個問題都要思考，自身嘅即係點都係要喺自己個人嘅嗰個點去出發，而唔係你反觀翻成個大環境都差，咁我就應該差，唔係嘅。係啊，咁你要睇翻你自己諗法㗎嘛。係嘛？咁我嘅建議就係話咧，其實好多人會揾第一份工嘅時候就會陷入一個怪圈嘅。即係我想講就係話，唔係你讀咩專業，你就要從事咩工作嘅。其實呢個上期都有提及。係啊。咁延伸翻啦，點解會咁講咧？因為我自己讀，我就讀人力資源嘅，對社會保障嘅。咁樣咧，其實我係一日都未從事過呢個人力資源相關嘅工作㗎。我過咗實習之後我就冇從事過啦。咁我做過好多嘢啦，有銷售啦、招商啦、策劃啦，咁到最後而家自己開鋪做咖啡啦。我即係一路走嚟。係啦，畢業到而家都有成10幾年咯，15、16年都有咯。係啊，咁一路過嚟。咁其實我係一日都未從事過相關工作嘅，即係我所讀專業嘅相關工作嘅。係啊。咁我對而家啱啱出嚟社會嘅年輕人嘅建議就係話，亦都唔需要太焦慮咯，太焦慮、太糾結呢件事。即係唔係話你讀咩你一定要從事咩嘢？我反而覺得你從自身出發，你要諗你自己嘅喜好嘅點，中意嘅嘢，然後咧你有咩特長，然後咧你嗰個特長或者你嘅興趣愛好，佢能唔能夠產生到經濟價值？呢個好現實啦。產唔產生到經濟價值？因為你老實講句，你工作無非都係為咗錢啫。係啊，你要謀生啊嘛，係咪啊？即係通俗啲講都已經係咁噶啦，成個社會狀態都係啊，冇可能話我單純為咗興趣去開工啊嘛。咁有唔排除嘅少數人咯，咁但係大部分人都要面對生活嘅。咁嚟嚟去工作無非就係營生。咁嘅話，我覺得你如果對嗰樣嘢冇咩興趣嘅話，你又好難堅持到落去嘅。咁所以我係建議畢業生從自己嘅興趣愛好出發去諗諗先，唔一定要專業對口嘅。咁當然啦，有對口專業嘅相關企業肯接收你，肯俾實習機會你，咁啊絕對要把握啦，絕對要把握啦，因為呢啲就學以致用，係好事嚟嘅。咁但係如果冇咧，因為我尋日睇到一個數據都幾恐怖嘅。咁就係關於重本，即係清北啦，清北到專科，咁佢裏邊涵蓋咗清華北大，然後985、211，然後一本、2本、3本同埋專科，咁做咗一組數據，咁實際上咧每一年嘅數據都差唔多係咁上下嘅，
有13%嘅人咧就喺一本線以上嘅，咁即係重本啦，重本出嚟嗰啲啦。咁87%咧就係一本到專科嘅。咁咧嗰個人咧佢分析到即係話未來嗰個畢業季嗰個就業嗰陣時嘅時候就係話其實好大概率係嗰13%嘅人都未夠分，而家嘅提供到個工作出嚟。係啊，咁你剩翻嗰87%點咧？超級飽和噶咯喎，對於個社會嚟講。係啊，咁所以就有啲建議就係話點解唔好諗住我一定要揾到對口嘅先。你可以從你嘅興趣愛好着手。冇錯。係啊，一個好關鍵嘅點就係話你已經係一個真真正正嘅成年人啦。你要對自己負責任啦。係啊，要減輕屋企嘅負擔啦。呢個係從最基本去考慮嘅第一個點咯。係啊，冇錯冇錯。咁我諗到即係我自己嘅嗰個過往啦。咁我其實我哋畢業嗰時都好迷茫。我真係唔知自己想做咩，唔知想要咩。所以嗰段時間我係做過倉管，我係做過銷售，做過招商。老實講句冇得飯成嘅，係真係冇得飯成功嘅。基本上都係打2-3個月工，可能走㗎啦嗰陣時。自己都係唔好話而家啲年輕人嚇。同埋有一樣嘢，我覺得要着重講嘅。網絡上面嗰啲所謂嘅00後整頓職場我係建議大家樂一樂就好啦，當段子睇就好啦。呢樣嘢我哋留登啲講句，其實你係喺度自毀前程。你係喺度自毀前程。正想就係提及到呢個點嘅關鍵嘅時候講一下。個重點就係、其實阿浩哥啱啱前面有講到好大段內容咧，都提煉到嗰個點出嚟嘅。其實就係你出嚟揾工做咧，有個好基本嘅就係你首先要去搞得清楚，你出嚟係要去學識點樣同人打交道嗰件事。係啊，而唔係話你出咗嚟之後係叫做你俾緊機會人哋，係人哋俾緊機會你嗰個問題，係即係喺出邊職業嘅道路或者職場上邊，你係一個應屆係啱啱讀完書出嚟嘅人，你肯定係無論從經驗又好，或者係從個人又好，你都係你都仲係嗰個啱開始喺度學緊嘢嗰個階段。係啊，咁所以就啱啱好似阿浩哥講到，佢一開始出嚟從事嘅銷售又好啊，倉庫嘅工作又好啊，其實都係喺度叫做摸索又好啊，積累嘅階段嚟噶嘛。咁所以就其實你啱啱提到話00後整頓職場嗰件事，我唔知點解個媒體嘅輿論導向點解會變成咁啦。你反正其實你從呢啲字眼同埋設計，我唔知佢點解特登推啲嘢出嚟俾大家去知啦嚇。其實我係覺得嗰個觀點係非常毒害而家年輕人嘅，扭曲成件事係扭曲嘅。因為你首先要清晰一樣嘢，你工作喂大佬，你要明白呢個，你尤其是應屆嗰個身份嚇，係人哋俾機會你，你要清楚。係咯，係啊，啱啱好講。係啊，冇錯啊。你呢個你即係要明確呢個點先，咁先至可以往後講嘅。係。咁另外一個就係話，點解會更傾向叫你選擇興趣愛好嘅嘢去進行咧？係。我係咁諗嘅。回想翻轉頭，如果我嗰陣時可以揾到我嘅興趣愛好，並且我喺呢件事上邊堅持3到5年嘅時間，無論幾辛苦都好，你要堅持。其實一定有成績嘅，一定有成績嘅。即係我個人係要去到我轉咗做策劃，我轉咗做策劃呢件事開始有深入體會。咁我一開始乜嘢經驗都冇噶嘛，咁我係從咩做起咧？行架，即係砌嗰啲黐前面黐個登報嗰啲行架咧，有我知係嘛？但我一開始其實我係搬抬嘅，我都係要搭行架開始嘅。咁然後咧慢慢接觸到嗰啲策劃嗰一 part 去負責成個長項，即係文筆嗰一塊啦，文職嗰一塊啦。咁跟住就跟住嗰個姐姐仔學嘅，真係我係搭咗成大半年行架，送咗大半年嘅嗰啲咁嘅廣告架，跟住。有一次好偶然機會咧，翻到辦公室咁見到佢喺度碼字寫緊嗰個策劃方案，咁啊我忽然間覺得我對嗰樣嘢好有興趣，因為我讀人力資源嗰個板塊出身嘅，
我對寫作嗰一塊嘢係有啲睇法嘅。我自己係對寫作。即係叫做創作嗰一塊都會有啲咩啦睇法啦，同埋有啲自己係我認為我自己文筆係唔錯嘅，咁跟住我就好奇啦，咁我去問佢借咗2份過往嘅方案嚟睇啦，咁佢打印咗俾我，咁好慶幸嘅真係好多謝佢當時冇遮冇掩咁借咗俾我睇，咁我先至真正入到去所謂嘅策劃嘅嗰個行業啫嘛，即係原來係一個廣告佬擔擔抬抬嘅，咁我發現咗我興趣愛好喎，真係嗰樣嘢係。我喺嗰個行業大概係做咗6年7年，六年幾啦，先至開始做咖啡嘅。即係而家往上數，我而家做咖啡到而家為止都係19年、18年開始啊嘛。咁我再往前嗰5-6年就係做策劃嘅。再往前咧就係頭先講到嘅，做乜嘢都唔成功。啱出嚟嘅。係啦，咁樣嘅。咁真係喺策劃呢件事上邊，我係堅持咗頭先講到啦5-6年咁嘅時間啦。我好認真咁同年輕人講，就係你一定要堅持。你唔好理你自己做嘅而家做緊嘅有冇意義嗰件事。係啊，即係因為你一旦冇興趣，即係好似我之前做嗰啲銷售啊、招商啊、倉管冇興趣，係做唔到落去。真係做唔到落去，你俾幾多工資都冇用。但係策劃嗰陣時。真係喂有癮嘅對嗰樣嘢係，冇錯，係啊！你對成件事嘅嗰個協調把控啦，現場嘅一啲氛圍佈置啦，各方各面嘅溝通啦，係嘛？又施工單位溝通，又同老細溝通，又要同下邊嗰啲執行嗰啲人溝通，係嘛？其實一件好有意思、好玩嘅事。我係咁樣發現自己中意嗰樣嘢，然之後就喺嗰個行業度沉澱。明白。咁我係最高職位。做到係而家噶啦，嗰間公司已經上咗市噶啦。咁具體咩我就唔講啦。反正係中山嘅，上咗市東區嘅嗰間公司上咗市噶啦。咁我就係佢嘅一個策劃板塊嘅主管啦。已經係我上邊就只有一個總監。係啊。咁樣啦，即係已經我同你講，年輕人肯做肯捱嘅話，3-5年，你只要唔係即係你對嗰樣嘢，如果係冇觸覺。冇感覺嘅話，其實咧3年左右你可以考慮轉行啦。咁如果你有嘅，其實你再堅持多2年，基本上係好難爬唔到上去嘅。即係所謂嘅小階段嘅成功啦。係啊，好難做唔到嘅。即係你對嗰樣嘢有興趣，並且你中意深入研究嗰樣嘢，並且沉澱咗落嚟，其實3-5年係一定會有個結果嘅。咁我頭先結合翻所謂嘅整頓職場嗰陣時，就話俾大家知，其實嗰個過程當中需要整頓嘅點確實好多，但係你要明白，輪唔到你整頓。冇錯。係啊，唔好將自己嗰個身份睇得咁高。冇錯。係啊，你工作要有個工作者嘅狀態，工作者嘅身份嚇。職場上面一定係好多唔公平嘅，人與人之間交流一定係有好多矛盾摩擦嘅。一個成年人點樣消化嘅問題啫？冇錯。點樣消化啲情緒問題啫？咁我建議就係話係啦，即係提煉下個精華啦，就係話畢業唔一定需要對口嘅工作嚇，咁有當然最好，冇嘅話咧，你可以即係叫做你揾唔到工啦，你可以嘗試喺你興趣愛好嘅點出發，從自身出發嚇，去鑽研下，去諗，即係譬如我頭先講到嘅策劃，你可以。如果你對策劃有興趣嘅話，你都可以去了解嗰個方向嘅嘢，先了解咗先，跟住你自己去嘗試做一啲策劃案出嚟。你攞住嗰堆嘢去面試係容易成功好多。係啊，咁 OK 啦。再響呢個行業沉澱3年、5年，你自己定個計劃，有張成績單。因為可能嗰3年時間，頭嗰3年時間你係好沉寂㗎，一直即係做牛馬咁樣做嘅，可能涉及到好多加班啦，涉及到好多人情世故嘅嘢㗎，係啊，沉澱佢3年，或者我覺得有啲人覺得3年好快過，OK 5年，確實啊，我唔知點解呢幾年個時間好似行得快咗嘅，咁你可以5年，其實老實講句，唔太跳躍嘅人，能夠喺一件事上邊堅持5年，一定有成績嘅。一定有成績，我可以寫包單，你可以攞住呢條視頻5年之後翻嚟揾我。如果你都仲係撈唔掂，翻嚟揾我得，我請你。冇問題啊。係 OK，真係啊。其實主要都係啱啱阿浩哥分享咗佢個人嘅一個即係工作嘅成個即係點樣過嚟嘅一個過程啦。其實我覺得好關鍵都係第一個就係講到嘅
熱情係放喺第一位。係你做乜嘢你冇咗熱情，你係推進唔落去。太難啦，係因為始終都係嗰句，你去到社會上邊形形色色嘅人冇錯，都有，你去溝通嘅嗰個過程當中，你會發現其實好多嘢係你接受唔到嘅，但係你又必須要接受。冇錯，呢個就係你要明白，從大學生變成一個社會自然人，係啊，要蛻變嘅嘢，係啊，要蛻變嘅嘢。或者我哋咁講啦，唔好咁沉重啦。細路仔長大成人嘅嗰刻，就係你意識到，哦，原來我要同個世界隻抽啦。係啊，而唔係啦，爸爸媽媽仲喺後邊。呢個又係好關鍵嘅，即係到咗讀大學，我都係嗰句啦，讀大學咁延伸翻第二期嘅內容，其實你已經係一個成年人。係啊，係真正嘅成年人就係我哋解釋嘅意思，就係話你要去獨立思考啲嘢。係啊，唔係所有嘢都需要啊。咁當然你話真係有啲嘢要同屋企人商量冇問題。你要睇嗰件事係咪有嗰個必要？但係其他部分如果冇嗰個必要嘅時候，你就好似啱啱浩哥有傾到嘅，就係沉靜落嚟先思考下件事點樣去推進，點樣去做。哪怕你揾一份工，或者係你喺學校而家目前嘅階段仲未有頭緒，咁你就可以喺度思考下究竟我嘅興趣係乜嘢？咁可以從你嘅興趣開始去做啲嘢出嚟先。係啊，係咁做啲嘢唔一定話你做咗嗰樣嘢可以話馬上睇到結果係咪面試用到啊，或者係你個項目落唔落到地嗰件事。但係起碼係你喺度用緊你嘅思維啊，叫做用緊你嘅思維獨立思考緊。係啦，而唔係話我仲喺度諗緊話出咗嚟，我仲要問下屋企人，喂，揾咩工俾我做啊？咁樣係啦，呢個係絕對唔啱嘅一個思維嘅。可以咁講啦，唔係話我哋嘅父輩母輩咩啊？做人上面嘅事，你完全可以相信佢，問佢，因為佢行嘅橋多過你食嘅米。冇錯，呢句係永遠唔會過時嘅話。係越長大越發覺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喺自身嘅發展上邊咧，你就要因應翻你而家當下啦，你個人啦，因為你先至真真正正係處於呢個時代嘅風口嘅人。冇錯，你對呢個時代嘅觸覺一定會比佢敏感，冇錯，一定睇法要比佢多。係啊，咁我哋包括上期內容啦，同今期內容啦，其實係連貫嘅，在校大學生都可以參考下。真係你可以從而家開始你就去沉澱做一件事。咁老實講句，如果你而家先大一嘅話，你沉澱落去做一件事，你3年到你畢業，你已經係可以有張成績單俾自己㗎啦，短期嘅成績單。係啊。咁如果 OK，我有啲同學仔話死啦，我錯過咗啦，我打4年機咁點算咧？冇問題，啱啱開始，一切都係啱啱開始，都係嗰句，你先諗好你自己嘅興趣愛好先。咁當然啦，都係恭喜你啊！如果你揾到對口嘅嗰個工作單位願意俾機會你嘅話，就恭喜你啦。咁如果冇咧，真係落榜咗咧，咁要諗嘅問題就唔係話對唔對口噶啦，你真真正正可能。有啲人會急起身乜嘢工作都做嘅，但係我唔建議。我建議你要花少少時間啦，2個月啦、3個月啦、半年啦，咁我相信屋企都唔會話咁短時間內一定要逼你即刻揾到嘢做。因為你都要有個空間緩衝下噶嘛，係咪啊？人係要有彈性先得嘅，係啊。咁 OK，你花嗰個時間去了解下你自己，你個思維要碰撞下咯。哪怕你打4年機都好 ，OK，唔緊要，你而家即刻活躍起身就得啦。你個思維首先要自己碰撞下先，睇下嗰個叫做，哎呀，我打4年機悟咗啲咩嘢出嚟，話唔定㗎。係，你回憶起身某啲嘢，佢啲思緒一碰撞，係啊，好多嘢都係你包括其實呢個話題唔針對大學生、成年人喺社會出嚟打磨咗咁多年嘅人，都好少人靜落嚟諗一件事。都嗱，你即係頭先講到3到5年沉澱呢件事，冇錯啦，係適用任何年齡層嘅人。我覺得任何時間出發都唔係遲嘅。冇錯，任何時間出發都唔係遲嘅，即係唔好諗到咁嚴重。我中年失業，可能一個轉機。冇錯，俾你重新認識自己。冇錯，即係始終係我哋講翻嘅就係，咁你其實後生嘅喺嗰個機會上邊就更加多啦，但係唔代表
你過咗去個時間就冇機會啊嘛。冇錯。係即係其實你就講翻佢啱啱個例子，大一同大四嗰個意思啫嘛。大家試錯成本唔同咗啫嘛，唔代表唔可以錯啊嘛。冇錯，即係始終我覺得喺我哋嘅硬性嘅教育背景下咧，好多嘢係唔容許犯錯。係啦，係其實唔係嗰回事嘅。係即係你好多嘢係你自己同你自己過得去就得啦。冇錯，係嗰關啫，其實係自己心理嗰關。係啊，而唔係你要睇邊啲人要求即係睇住人哋嘅眼色，或者係睇住個社會嘅環境去思考我係咪唔得咧？或者我係得咧？唔係應該咁嘅。其實人都係同自己比較嘅所有嘢。係啊，所以我建議一直都係建議你先從自己諗。係咯，你唔好理個環境，大環境好與壞先。大環境壞就必然嘅啦。係經濟學家都預言咗26年嘅下半年、27年嘅上半年可能會經歷比08年更狂嘅嗰個金融風暴嘅。係啊，咁嘅情況下嘅話，如果你下下講大環境唔得，咁大佬你係咪一年唔開工啊？其實呢啲我覺得都係叫做攞個社會為值自己嘅心理吧。係啊，可以，但係唔可以太長時間嚇。冇錯，即係好多時候你覺得個環境差，影響咗你嘅判斷，影響咗你去揾工，或者係影響咗你做你想做嘅事。係啦，其實係唔成立嘅。點解咁講咧？因為你本身無論係我哋又好，或者我哋上一輩，或者我哋上上一輩，佢哋經歷嘅階段環境都係變化緊。冇錯。咁點解佢可以揾到工啊？佢可以做嘢啊？可以維持到而家仲有嗰個激情去做某件事啊？係啊，始終係關乎到你自己有冇嗰個心態。有冇去成熟翻去思考事情？我就有個觀點嘅，即係我自己都係咁樣激勵自己嘅。大環境差，屌你個人你又影響唔到。個環境差影響到你有幾多咧？冇錯啦，係嘛？咁你如果下下覺得個環境差到可以影響咗你，咁你就真係太容易影響啦。咁老實講句啦，你個人嘅力量亦都冇辦法撼動到成個環境。冇錯。咁嘅話，即係呢個出發點，呢個觀點去出發嘅話，其實你要明白個體僅僅係個體。環境係環境，個體係個體。咁你大佬你冇可能下下你咪要個環境適應你啊嘛？肯定係你適應個環境啊嘛。係啊，冇可能係環境適應人嘅。係啊，呢個唔存在，都唔科學係咪先？係啊，人類進化咗咁多年，係嘛？咁到咗。叫做到咗你呢度停咗，唔可能噶嘛，係咪啊？唔啱嘅，呢條數唔係咁計，咁所以就係話人真係你要自己諗好你自己嘅嗰個點先，係啊，大環境差就梗噶啦，揾唔到工咧都唔好氣餒，冇錯，係啊，咁即係有其他辦法，有其他出路嘅，咁當然我嘅其他辦法、其他出路啊，一定唔係叫你去送外賣、跑快遞啊。係啊，真嘅，因為呢兩件事短期可以，短期即係解決嗰個生計問題，短期係可以。呢個，但係長期嘅話，因為我真係唔係講笑，我開而家呢間店，即係因為以前有3間店嘛。咁疫情嗰陣時就咩啦，冇咗啦，冇做啦，因為搞唔掂真係。咁我做呢間鋪裝修嘅嗰個時間，咁大概有成2個月時間。咁我好無聊，我試咗下，跑咗下2日之後，我真係頂唔順，真係頂唔順。跑咗2日真係冇咩毅力。你會發現啊，當你喺嗰件事身處嗰件事入邊嘅時候啊，你根本上係冇辦法抽到身出嚟。人會俾佢嗰個平台嗰啲出餐時間、催單時間拉咗你入去啊！喂，咁你其實滿晒啦。係啊，仲有所謂嘅你思考或者係點樣？冇空間。係啊，你個心，如果你真係做緊呢啲咁嘅行業，你個心就更多係喺個效率至上嘅。冇錯啦，因為你已經成個人係俾嗰個平台嗰啲出餐嘅嗰個數據，嗰個送餐嘅嗰個數據，嗰個時間已經係成個人吸咗佢落去，冚咗落去。個平台好鬼叻嘅真係。做到好鬼叻㗎，算法咯。係啊，你總之你一旦你啟動咗呢件事，你入咗去做呢件事，我個人建議你短期謀生係可以㗎，2-3個月都冇問題，可以嘅。但係你超過半年時間唔得，你必須要抽身出嚟。除非你係打算以後都係靠呢個行業去謀生嘅啫，咁我冇意見。係啊，咁但係如果你嘅諗法唔係嘅，你都即係都係解決咗個燃眉之急先嘅啫。咁啊絕對冇問題。你係要將自己抽翻出嚟嘅，因為我覺得呢個行業幾時你想做，
都有得做，嗯，唔急嘅。唔差人，係啊，唔差人亦都唔急嘅。係啊，唔需要話急到你，我一定要去，我冇工我就要去嗰度。咁當然有啲人有車貸房貸會壓力好大，咁可能需要解決。係咁可能需要解決。咁當你解決咗呢啲燃眉之急嘅時候，即係真係要從自己嗰個自身去諗諗，出發去諗諗。咁好多人覺得我講得嗰陣時好輕鬆啦。因為車貸房貸而家確實，如果係嗰幾年上車嘅，可能真係好大壓力。係好大壓力。咁但係我覺得你都係要真係要諗，因為外賣或者叫做而家嗰個鐵人三項啦，其實係好快，應該好快會俾無人 AI 嗰啲咁嘅嘢取代到㗎啦。因為大城市已經其實派件啊、外賣，而家外賣仲要無人機都已經有啦，好啊，開始發展緊低空經濟。係啊，咁嘅話你外賣員嘅優勢就唔大㗎啦。所以到時流傳嘅應該都唔會好多。即係始終佢可以有替代嘅嘢咯。係啊，所以點解會講緊呢件事係短期嘅？就係呢個意思。因為你唔好嗰樣嘢真係唔係長期唔到，亦都唔符合人嘅嗰個發展軌跡。係啊，咁都係嗰句啦。或者我將呢件沉重嘅事講得輕鬆咗，但係都係好希望大家可以真係諗，從自己出發諗佢，唔好下下就一下子揾唔到嘢做，急沉咗落去嗰度。確實我自己做咗2日，我都認為呢個平台係好恐怖。你基本上你冇時間去理自己啲嘢啦。你翻到已經好攰。我嗰陣時跑嘅仲唔係多啦，有啲單黃嗰啲跑12個鐘，我嗰陣時先跑個6-7個鐘已經攰到黐線啦。係啊，咁真係啊，你包括即係應屆生都係啦，唔好下下去諗嗰啲嘢住。嗰啲嘢你想做幾時都有得做。你真係你2年後，或者唔好2年啦，1年後你揾唔到嘢做，你再去諗嗰樣嘢，通過嗰樣嘢先去解決咗燃眉之急。我覺得都係可以，但係當下你要諗嘅嘢就係即係你點樣去規劃自己。係啊，係啊。嗰個係作為可能就係你畢業同個社會銜接嘅時候，要去真係要沉澱得落嚟去思考嘅嘢。咁你話其實啱啱豪哥講到，你話做離快錢嘅工種，其實真係唔係社會缺嘅一啲角色。係啊，你咩人做都唔差你嗰個。係啊，咁如果係對於你啱好係對個社會開始有憧憬嘅時候，去做呢啲嘢咧，其實對你長遠嚟計，你人嘅嗰個價值觀會改變咯。即係會即係好似上一期都有講到，你做呢啲嘢唔使你動腦，懶慣咗個腦啊。係啊，始終係個腦你懶慣咗，咁你冇問題，你接單其實佢都係好似流水線咁啫嘛。係啊，係成件事就係從你接到單送外賣咁樣成條流水線走啫嘛。你唔需要動腦，你需要去做一件事。係啦，講到呢個點，我嘅認為就係話流水線，哪怕你真係入廠，我就流水線。喂，大佬，你而家冇蠢人㗎，個個都咁醒目，係嘛？咁個個咁醒目出到嚟嘅社會，哪怕你去做流水線，你肯沉澱，沉澱個3-5年，我估你都上到去嘅。因為畢竟流水線其實嗰個流動率都好大。係，如果你堅持到落去嘅話，你好可能都會成為嗰個組長啦、車間主任啦，都唔出奇。咁都一件好事啊！一件好事，即係起碼你係有成績交俾自己㗎嘛。係啊，咁呢件事都叫做喺你嘅盤算喺你嘅計劃之中㗎嘛。係啊，咁就都係啦。你哪怕大家做啲唔思考嘅嘢啦，好嘛？都唔好考慮去快遞外賣嗰啲行業住。即係唔係話唔做得，而係你根本未急到。應屆畢業生未急到要咁樣去解決燃眉之急，冇錯，反而要好好咁樣去諗自己，諗自己我可以做啲咩，或者我對啲咩有興趣，我可以為呢件事付出幾多努力，係啊，咁先至係最根本嘅問題。係，咁你其實都係嗰句啦，你前邊啱畢業嘅階段，成件事就係真係你叫做你要謙虛少少，成件事。你要向個社會去學習好多嘢，工作係一個部分，追求自己嘅價值係你自己嘅部分，人情世故又係另一個部分。反正就
好多嗱，又加上而家咁嘅信息時代，佢太多嘢叫做你可以去問，但係未必真係好多嘢未必係咁準嘅，始終係要你自己去感受。係即係特別人情世故嘅嘢。係啊，係唔係話你去揾咗篇資料或者係問個 AI 就可以同人打交道好嘅？人與人之間嘅交往太複雜啦。係都係要回歸翻去真係去了解人與人之間嗰個真性情嘅嘢。係啊，因為你唔係你要明白你再獨特。因為每個人都獨特㗎啦，認為即係認為自己好或者真獨特好啦，都好獨特㗎啦。每個個體都好特別嘅。係咁其實你又特別，佢又特別。咁如果大家都唔交往唔咩，咁就冇社會可言。係。咁就冇社會可言啦。咁我唔係話去鼓吹嗰套人情世故嚇，但係你參與到個社會嘅活動當中，呢樣嘢係無法避免嘅。無法避免嘅，只能夠係。點樣喺不斷積累學習嘅過程當中，同個世界隻抽嘅時間裏邊，可以做到更加游刃有餘啲啫。冇錯。係啊，因為好多時候叫做你根本擺脫唔到。你其實應該係話往好嘅方向去講，其實人情世故唔一定係一個貶義詞，係你要明白共同價值嗰件事。係啦係啦。人與人之間。你如果希望個社會係一齊進步嘅，肯定就會有存在呢啲嘢嘅。係啊，但係如果你話往貶義嘅方向諗，就係大家都知啦。咁我哋嘅特色社會係啊，好多嘢可能喺表面層你睇到嘅，同你真係叫做做嘅時候可能會有啲叫做背馳咗你本身睇呢件事嘅一個角度嘅問題啦。會嘅，你包括因為我哋都察到好多所謂嘅00後整頓職場呢樣嘢，咁其實。純錯誤嘅嘢嚟㗎嘛，純錯誤嘅嘢嚟嘛，因為每個人嘅人之初出嚟嘅社會之初都要經歷嘅嗰啲嘢，係啊，都係嗰句，你自身係冇足夠嘅能力去影響到呢個咁嘅事實，係呢個咁樣嘅環境嘅，係咁樣嘅話，你去整頓職場，所謂嘅整頓職場，好老實講句，你唔覺得有啲開玩笑咩？係咪？確實。係啊，事實就係有啲天真咯。冇錯。嚇！太多嘢真係要真係對我哋嘅聽眾朋友啦。如果真係聽緊我哋呢一期節目去叫真誠啲，或者係點樣去勸告啦。真係要你去都係啱啱嗰句，保持謙虛嘅態度對事。係啦，冇錯。係呢個係擺喺我哋社會係可行嘅成件事。絕對得㗎。係啊，你有啲嘢就算係你係啱，唔緊要㗎。你唔需要去爭個輸贏。係啊，有啲嘢其實輸贏喺嗰個過程嘅冇意義。係真係冇意義。係啊，係。哪怕你覺得你面試你叻過 HR， 你叻過間公司，咁代表咗啲乜嘢咧？係啊。你唔代表咗你係叫做喺嗰件事上邊就你係而且個角色係切換咗係你求職緊啊嘛。係啊。咁點除非話我都唔需要嗰間公司，我自己搞咩就做咩咯，係咪？係啦。咁你喺求職嗰個角色上面，你就肯定係要學識點樣同人哋係一個叫做平視嗰件事。係啦。即係你對事情一定係要叫做。唔好話帶太多個人色彩喺入邊先咯。呢個必須要係必須要，因為每個即係點講咧？每個你包括我哋當時初出茅廬，啱啱出嚟嘅社會嘅時候都係㗎，都係㗎。你去面對 HR 嘅時候，其實好大概率真係個 HR 係冇你叻嘅，好大概率啊。都不因為畢竟都係嗰句啦，你先至係身處喺呢個時代風口浪尖嘅人。係啊，面試你嘅嗰個人可能會比你大10歲、20歲。佢睇到嘅資訊可能冇你咁豐富。佢了解嘅嘢亦都可能冇你咁廣嘅。係啊，唔出奇嘅。係啊，咁但係如果係都要論輸贏嚇，咁我俾你拗贏咗，但係你失去咗工作，咁你究竟輸定係贏咧？始終係冇意義。係啊，咁你輸定係贏咧？而且用人單位嗰個招聘你嗰個角色嗰個人。佢只負責你匹唔匹配嗰個角色，冇錯，而唔係睇你有識幾多知識，
冇錯，係呢個係兩碼事。冇係你錯。再叻啊，咁我俾你再叻，你知識面再講啦。你入唔到去，你都發唔到光，冇錯啦，發唔到熱完㗎。全係同嗰件事係冇關係㗎嘛。係啦，都係嗰句啦。係啊，係即係你連嗰個門都未敲開，你都未入去，你點發光發熱咧？冇錯你。肯定係，即係你肯定係要我敲開咗個門啦，我入咗去嗰個公司啦，我喺嗰個公司先至可以大展拳腳㗎嘛。係咁要麼你就自己開啦，係要麼你就自己開間公司啦，冇錯啦，冇係啊，開錯。間工作室啦，咁都可以。只要你嘅想法夠硬，落到地，你嘅執行力有強，其實我都建議嘅。係啊，係啊，真嘅。而家呢個時代都係嗰句啦，咁超垂直嘅時代真係。冇錯。係啊，反正就我哋其實今次呢期嘅篇章都係主要係想表達一啲即係我哋都係上一期咁嘅意思，未來視角。係啊，我哋未來者可能比你哋大幾歲啦，唔講大幾多啦，係嘛嘅視角去分析一啲事咯，係啊，係啊，係即係冇話錯與對嘅，有啲嘢係只不過係你覺得講到嘅嘢，你啱唔啱你用？係啦，你覺得啱用就攞去用，唔覺得唔啱用都唔緊要。係啊，咁反正當閒聊咯，係咪啊？閒聊咯，係啊，因為即係你哪怕你覺得我喺度説教，我很鬧燈，都冇所謂。唔係，真係因為嗰樣嘢，你明白，你聽得明，你自然受用。係聽唔明嘅話，咁真係冇辦法。你可能要自己仲要去探求一下你嘅你內心認可嘅真理。冇錯，冇錯，係。咁今期嘅篇章輸出都講咗成大半個鐘啦，其實同上一期嘅時間都差唔多。咁而個咧，今期阿浩哥又將佢自己人生嘅一個經歷啦，都分享咗出嚟同大家去傾。咁都係希望幫到大家咯嚇，某個意義程度上。係啊，咁你其實畢業生或者係準備畢業，仲還在讀緊大學。或者係高考都叫畢業季啦，係咪啊？係啦。咁啊，進入大學嘅學子朋友們啦，咁呢啲可能放喺你而家呢個階段，有可能有啲同學會仲未諗得通，或者係等你再聽多幾次，或者詳細再去研究某啲嘢嘅時候攞出嚟聽，或者真係會幫到下你咁樣咯。係啊，係啊，即係我覺得兩期節目落嚟其實係連貫嘅，唔係話分開兩 part 嚟嘅，係連貫嘅。係咁，即係大家都可以聽下啦。即係唔係説教，真係唔係説教，係一啲即係我哋以行過咗路嗰段路程嘅人，翻轉頭去講翻自己認為嘅嘢啫。係咁都係嗰句啦，唔一定啱或者錯嘅。咁你認為説教就説教啦，你聽得落去都係好事嚟嘅。係啊。咁就係咯，咁呢一期節目就到呢度先咯。OK，好。係啊，咁我哋後續都繼續再同阿豪哥睇下讀下有啲咩比較想去分享一啲話題，大家再去傾。係咯，或者啲有粉絲朋友聽到有咩疑問想提問，我哋亦都可以順住你嘅疑問去講嘅。冇錯，即係可以喺下一期嗰度回應翻。係啦，點樣都得。反正就希望做呢啲內容都自己又可以分享咗自己想做嘅嘢，亦都可以幫到你哋啊。OK，係咯，係咯，冇錯。呢期節目到呢度先啦。好，拜拜，大家拜拜，拜拜。